喂，Hello 阿正，嗱咁我簡單啲錄影話俾你聽，邊度有問題啦？嗱咁咧，首先咧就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喺 BNFC 呢度，咁因為咧佢喺10月15號呢度咧，其實已經俾足咗，已經俾晒一圍全數嘅錢㗎啦。咁所以咧，當時嗰一日咧，去到真正去 BNFC 嗰日咧，雖然咧係得10個人，係有2個人係冇去到，即係賣唔晒啲飛咧，簡單啲講。咁好啦，咁呢度咧就無啦啦再 extra 有一個1640蚊嘅支出咧，其實係冇可能嘅，因為一開頭咧呢度已經俾足咗成位㗎啦，而呢度係俾晒錢嘅，咁所以冇可能咧喺12月31日咧呢度再俾多兩位嘅錢嘅。係啦，因為一開始包晒成位嘅時候已經俾晒所有錢㗎啦嘛，咁所以你就算賣唔出都好，你冇可能呢度再加上去嘅，咁所以呢度1640咧，呢個係呢條數係多出嚟嘅。好啦，跟住咧，誒、第二個2月20呢個 deposit，我未揾到，因為太亂啦啲單，咁可能你睇一睇呢個有冇問題啦。咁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咧。另外第三個情況咧，就喺11月咧，嗱OK 仔Steven 同埋 Kel 阿強哥咧，其實咧就冇交到錢嘅，咁所以咧誒、我諗咧要真係同佢對翻，因為我留意到咧成個11月啊，唔單止係佢哋冇交，其實好多冇交，佢自己亦都冇去追人。咁啊後尾先追翻嘅呢啲數，咁所以咧我諗咧OK 仔可能嗰啲要同佢對翻緊，佢有冇俾？如果真係冇俾嘅話，我諗都要問佢收翻，因為我起初以為咧係爭嗰個差價未俾啫，咁原來唔係喎，就係成個月都冇俾，咁所以咧呢啲咧就一定要追翻啦。咁同埋咧小龍咧嗱，我都幾肯定阿小龍係有俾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小龍咧不嬲都係俾現金嘅，而且佢係12月先冇翻嘅啫。如果佢冇俾咧，佢冇可能咧就唔出聲嘅，係啦。咁而且阿小龍咧亦都冇可能唔俾錢繼續翻嘅，即係以我認識佢嘅為人。咁當然啦，呢樣嘢咧，我就問咗阿 Joyce 嘅，咁阿 Joyce 都話佢係一向都係俾現金，咁所以咧呢度咧。就一定咧係有俾嘅，同埋咧佢冇可能咧，我估佢咧係應該係搞錯咗，因為咧應該咧小龍咧10月份咧係1200幾，咁佢收咗去940咧就應該係11月嘅，咁佢應該12月呢度咧就漏咗1240嘅，係啦，咁呢個問題啦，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咧，誒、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咧，仲有咧就係清定呢個問題啦。咁我就問過紅爺嘅。咁咧，因為咧，其實我覺得好奇怪就係咩咧？就係咧，嗱，冇理由 Celia 咧就1月份俾咗，咁啊蜻蜓咧就冇俾嘅。因為咧，其實蜻蜓同 Celia 都係紅爺一一齊俾嘅。咁我就亦都應該係上2個禮拜定3個禮拜咧。咁我就問過紅爺嘅，咁啊紅爺都話係嘅，佢基本上咧冇可能1月份係冇俾嘅，因為佢俾親咧都係兩個一齊俾嘅，咁所以咧我見到佢1月份咧先嚟有俾咧，咁所以蜻蜓咧呢度咧就應該冇理由會冇俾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呢一度咧就有1090啦，好啦，跟住之後咧就係去到咧誒 Serena 啦。因為咧，我喺個 group 度咧，睇過一次個 message 嘅，其實我基本上我記得嘅。咁就係點咧？就係阿 Serena 咧，其實佢咧係有俾錢，不過咧佢就係賴皮，每次翻嚟先俾錢。咁咧點解會咁記得咧？因為佢
佢想退會，想轉個第二個會。咁嗰陣時佢問過我有冇咩方法，咁我都話咗俾佢聽，冇一定要過冷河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都好好嘅，即係佢見我都幫佢睇下點樣盡快轉會啦。咁所以其實佢嗰陣時咧就俾咗一個時間我哋，就睇下我哋會唔會，因為佢會籍未到期嘅嗰陣時。咁所以咧就俾咗一個月時間我哋，就等我哋睇下會唔會有人想入會，就轉咗個會籍俾佢咁樣樣。咁當其時咧，我咧四寶講過咧，咁然之後咧，阿 GN 咧就話佢仲有一次早餐錢係未俾嘅，咁所以咧。咁我就同佢講，哦，咁 anyway 唔緊要啦，咁我就話，咁你問翻佢攞翻嗰一次啦，然之後我哋就 delete 咗阿 Serena 啦，因為嗰陣時我哋搞咗成個月㗎啦，佢都未，我哋都未揾到人接佢個 account 啦，咁所以咧，咁我就應承咗阿 Serena 咁話，咁 OK 啦，咁我哋就cancel 個 account 啦，咁當其時咧。其實成個群組裏面有晒 cap 圖嘅，咁我 cap 翻俾你，咁咧就證明咗咧，佢咧其實喺10月同11月咧，其實都係有俾錢嘅，咁但係咧你見到啦，喺呢度咧，佢完全 mark 佢冇俾錢，係啦，咁所以呢一條數咧，又有2000幾蚊啦，係啦，咁樣樣咯，咁啊最主要。最主要係呢度啦。咁另外咧，hotel 呢一條數咧，誒、我亦都我亦都未揾到張單。咁所以咧，你等我睇睇先嚇，應該係12月。咁應該就係啦。咁咧，所以咧，最主要係呢度嘅問題啦，係啦，咁你望一望，因為呢條數咧，我唔記得咗喺邊一日，係啊，咁我唔知你有冇 update 翻，因為我見你中途後尾有 update 過，咁你可以最主要係呢一度嘅問題啦，係啦，咁其他都冇乜問題嘅啦，咁佢呢一個食咗就，即係佢食咗就由佢啦，係啦，咁樣樣咯。咁基本上係咁咯，係啦。咁你可以check check 好嘛？唔該晒你。咁如果你有咩問題，可以隨時話翻俾我聽，好嘛？唔該晒。